好，大家好啊，又係 Peter Chan 啊。嗱，咁喺講呢個 topic 之前咧，都係嗰番説話噶啦。希望大家多啲嚟 subscribe channel 啦，多啲嚟咧我片啦，又或者將我片 share 出去啦。可以嘅話就麻煩大家幫手撳下鐘仔佢啊，係啦。咁今日講嘅呢個 topic 咧，其實係咩咧？就係呢個淺遊東京龜戶啊。嗱，呢個東京龜戶係乜嘢嚟嘅咧？其實係咁樣嘅。其實咧就係東京嘅一個小地區叫做龜戶，係啦。嗱，咁呢個龜戶呢個地區咧，其實就以前喺戰後嘅一段好長嘅時間咧，其實就係佢係一個好出名嘅除咗吃喝玩樂之外啦，仲有一個花天酒地嘅一個地區，即係類似而家嘅歌舞伎町咁樣嘅一個地區嚟嘅。即係喺未有歌舞伎町之前咧，啲人咧去邊度玩嗰啲咁嘅風俗店啊，呢啲城咧，其實就係去呢個龜戶呢個地區，係啦。咁龜戶呢個地區咧，咁自從80年代開始啦，咁就歌舞伎町嘅興起，70、80年代開始啦，歌舞伎町係興起咗啦。咁啲人就多咗去歌舞伎町啦。後期咧，啲外國人咧又中意去呢個歌舞伎町嗰度尋花問柳啦。咁所以咧，龜戶咧相對就喺呢啲咁嘅風俗店咧就越嚟越少啦。咁但係咧，不過咁樣喎，因為咧佢唔係一個遊客區域，係一個日本本地人嘅平民區域啊。咁所以咧，佢咧雖然咧風俗店就少咗，但係佢嗰啲食肆啊、酒吧咧就開到成羅成市，而且因為佢唔係遊客區，所以咧相對嘅消費咧係平好多、抵食好多，同埋啲嘢係好正、好食好多嘅，係啦。嗱，咁去呢個龜戶咧點樣去咧？一般咧，你喺成田空港，即係成田機場嗰度啦，你就搭呢個叫做京成本線啊。喺搭京成本線咧，咁你啊喺呢個叫做京成日洲，叫 Keisei Hikifune 嘅呢個咁嘅站咧，就落車。咁如果你坐京成本線咧，一般大概1個鐘頭3-4個字左右啦嚇，就係啦咁上下啦。咁啊到呢個京成日洲呢個站，係啦。咁啊出咗呢個站之後咧，就坐呢行大概2-3分鐘到就見到呢個日洲站，東武嘅日洲站，東武線嘅日洲站。咁啊坐呢個東武龜戶線咧，咁就去到龜戶啦。咁啊講翻呢一個京成日洲站啦，其實如果喺東京住嘅，無論日本人又好或者外國人又好，如果你喺東京住過嘅話咧，基本上都知道咧，大家都知噶啦。呢個京成呢個日洲站咧，其實係一個大嘅轉車站嚟嘅。你喺京成日洲站咧，佢無論去成田機場或者係羽田機場，都係喺呢個站度上車嘅啫。係啦，呢個站係轉車大站嚟嘅，即係如果向千葉縣方向，如果喺呢個京成日洲站坐呢個去千葉縣嘅方向咧，係1程車去成田機場嘅。如果你喺京成日洲站想去橫濱方向或者係羽田機場嘅方向咧，都係1程車到嘅，係好方便嘅，又唔使轉車嘅。咁但係如果你成田機場出嚟去京成日洲咧，就如果你想快咧，就轉車就反而好啲嘅。唔轉車咧，就可能係超過個半鐘噶啦，耐好多嘅。咁啊爭遠嘅。咁但係價錢一樣。咁所以咧，基本上好多人咧，即係而家好多啲喺日本喺東京住嘅人咧，基本上個個都知嘅。咁而且咧，如果去呢一個，譬如去到呢一個，即係由呢個京成日洲站行大概2分鐘到啦，就會見到呢個東武線嘅日洲站。咁去呢個站咧，就可以直接1程車去呢個埼玉縣啦。可以去東京晴空塔啦，都係1程車嘅啫。去淺草都係噶啦，甚至去池袋都係1程車到。去池袋啊，去新宿啊，都係1程車到嘅，係非常之咁方便，而且一個非常之大嘅轉車站。但係一般你哋啲香港啲人咧，普遍就即係淨係掛住吃喝玩樂啦，就唔
知道點樣坐車啦。咁當然吃喝玩樂固然之係重要啦。咁但係如果坐錯車嘅話咧，兜大圈咧，嘥好多無謂錢，又嘥好多無謂時間咧，咁就唔係咁好啦，係咪先？咁所以大家要記住啦，呢個如果喺東京玩嘅話咧，除咗去上野之外咧，呢個日洲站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轉車大站，係啦。無論之後你去埼玉縣又好，或者想去淺草啊、東京晴空塔啊、池袋，甚至係新宿都好，都係喺呢個日洲站或者係京成日洲站嗰度轉車嘅，係啦。呢個係一個大站嚟嘅，係啦。咁啊，講到呢個我喺呢個日洲站坐呢個龜戶線啦。你見到個龜戶線咧，佢嘅列車咧其實得2卡車嘅啫，就同香港嘅輕鐵就差不多嘅嘢嚟嘅，都係2卡車，係啦。咁佢嘅站咧好少嘅啫，由日洲啦，呢個小川井啦、OmuraI或者係東吾妻去到龜戶水神啦、亀戸水池到尾站嘅亀戸龜戶，其實都係講緊大概12-13分鐘到嘅車程嘅啫，就唔係好即係一個好短路程嘅，即係大概係3公里到3點幾公里到嘅一條好短嘅路線，係啦，但係又非常之重要因為你喺日洲站如果你想去呢個秋葉原咧，你係必須要去龜戶再轉 JR 嘅，係啦。咁好多人都會途經呢個龜戶嘅，咁龜戶係一個幾出名嘅吃喝玩樂嘅地方啦，即係喺日本人眼中唔喺香港人眼中嘅，咁就非常之即係一個非常之短嘅路線嚟嘅。咁而呢條路線本身就歷史好悠久噶啦，講緊呢條路線係講緊係清光緒年代已經有嘅一條路線嚟，講緊超過120年嘅歷史噶啦，咁所以呢條路線係非常之老貴嘅，而且呢條線本來就唔係咁短嘅。其實咧，雖然佢開嘅呢條線咧，龜戶去日洲呢條線咧係即係大概即係1900幾年嗰時開啦，咁但係其實呢條線本身咧，呢條路軌咧本身係直通埼玉縣嘅，本來咁後期就去到戰後咧，就因為啲嗰啲鐵路分拆或者併購咁樣重組啦咁樣，所以咧呢條線咧就後期咧就 individual 咗，獨立咗，變成一條獨立路軌，由呢個日洲去到龜戶嘅，咁但係咧啲車站咧都冇乜點變，係啦，都係即係你發覺有啲車站係講緊100幾年前起落嗰啲嚟，好舊，佢好舊嘅車站，係啦。嗱，咁我哋即係去呢個日洲站咧，就去5號月台就坐呢條龜戶線咧，就去呢個龜戶嘅。好啦，嗱咁就廢話唔講咁多啦，咁就係啦。嗱，今日我帶大家嚟搭一條東京好短嘅鐵路，得幾個站啫，成條線好短嘅，係啦，就係呢個東武龜戶線啊。
係啦，嗱咁大家頭先睇到嗰啲片啦，其實就都幾得意嘅嚇。咁你坐呢條線咧，咁就可以去到呢個歸湖站噶啦。咁呢個歸湖站咧，既係東武線東武歸湖線嘅車站嘅總站啦，亦都係 JR 呢個總武線嘅轉車站嚟嘅，都係一個算係幾大嘅站嚟嘅。嗱咁頭先你坐車嘅時候咧，其實我係留意咗少少位第一個就係呢啲老鬼月台，發覺呢個月台好特別嘅，呢啲上層嘅石屎，下層啲砌磚咁得意嘅，其實就係咁樣嘅。佢下層嗰個月台咧，應該係以前舊有啊，即係好早期所起落嗰啲好舊嘅，應該可能係戰前起落嘅嗰啲月台嚟嘅，係啦。咁咧佢咧咁喺上邊咧就整咗浸石屎板落去，咁即係應該係後期加建嘅嘢嚟嘅，係啦。咁所以都幾特別嘅，係啦。即係你唔似香港嗰啲咧，如果要起月重新起個月台，拆鬼晒佢咯，拆爛佢，重新再起過啦。日本就唔係嘅，佢喺原有個月台嗰啲舊嘅砌磚月台上面加塊嗰啲咁嘅石屎板，成為一個新嘅月台，係啦。但係其實都係嗰個站嚟嘅啫，所以都幾特別啊！即係好有歷史風味啊！仲有就係咧，你如果咧去日本咧見㗎啦，即係成日有呢啲鐵路過馬路嗰啲，佢有個欄，有條棍咁樣懟落嚟，咁成個閘咁樣嘅。咁啊，所以咧你通常如果你唔着你要橫過呢啲鐵路嘅時候，該你自己小心啲啦啊！見到，因為佢通常會響好大聲，當當當當當咁樣嘅啊。咁佢嗰支棍咧就會慢慢落嚟㗎啦。咁你咧就見到咁樣嘅時候，你係要即係你橫過呢啲咁嘅路軌馬路嘅時候咧，就大家要小心。如果唔係咧，一個唔覺意，就算你唔係俾個車廂撞到你嘅，你俾支咁嘅棍一嘢打落嚟個頭，即係唔死都身受。所以大家咧去日本，如果經過呢啲咁嘅要穿過個路軌嘅呢啲馬路嘅時候咧，大家要小心啦唔好亂咁衝，唔好亂咁撞即係撞死冇人，即係唔抵可憐㗎，即係所以大家要小心，係啦。咁講翻呢個歸湖站啦，咁一出呢個歸湖站咧就係呢度嗰個出口啦。咁行出嚟咧就會望到呢扎其實咧，你話佢係一個，即係其實咧歸湖係一個佢哋叫下町啊。咩叫下町咧？就係一個唔係太過出名，即係唔係太過咁遊客區域嘅一個地方，但係佢又未至於去到鄉郊。你知如果日本真係鄉郊真係周圍都田啦，佢又唔係周圍都仲係高樓大廈，周圍都係馬路，周圍都係車同人咁只不過咧係一個冇咁受遊客關注嘅一個地區。咁但係通常喺呢啲地區咧，就會揾到啲正嘢嘅譬如啲好食嘅食肆啦。又或者去啲好正嘅酒吧啦，咁呢一區咧就呢方面就非常之咁出名嘅因為如果你去池袋或者係新宿嗰啲係有呢啲嘢，但係第一未必咁好食，第二最慘就係非常之咁貴，因為佢一定係劏遊客。咁但係呢啲區咧就唔劏遊客，所以就相對抵玩好多。咁今日咧介紹呢個歸湖嘅第一個最平靚正、最冇得頂嘅食肆咧，就係呢個啦，叫莊屋啊！呢間莊屋咧係居酒屋嚟嘅，但係佢咧亦都會做埋 lunch hour 嘅係一間非常非常非常之咁平靚正、抵食兼正兼冇得頂嘅一間食肆。因為你見佢創業都已經講緊大半個世紀啦，即係講緊戰後已經開始有一間好出名嘅食肆嚟嘅，喺東京係連鎖店嚟㗎。咁但係就唔係區區都有咁你要識揾先揾到。咁歸湖咧就有呢間嘢啦，因為呢間嘢咧lunch hour 咧，佢啲 lunch set 咧係平到你唔信嘅譬如好似呢啲咁啦，哇黐身定食講緊1000 yen 咋，即係講緊5萬蚊鬆啲港紙咋，係咪先我就算叫個炸豬扒飯都係1000 yen，都係5萬幾蚊咋。你諗下你喺香港食過啲狗飯都好食過佢嘅，咁嘅爛鬼垃圾碟頭飯
都唔止50蚊啦，係嘛？起碼都60-70蚊啦，仲要難食到嘔啊，仲衰過食狗飯，係咪先？啊，你話嗰啲咁嘅兩餸飯，喂，嗰啲工廠啤出嚟嘅大佬，你估真係人手煮嘅咩？冇㗎，香港嗰啲兩餸飯都係啤出嚟嘅，因為我以前即係曾經都有諗過做呢啲兩餸飯啊，或者係嗰啲點心嘅食肆嘅喺香港。咁我都問嗰啲供應商啊，問嗰啲廠啊，其實因為亦都問嗰啲行家咧，佢哋都話係廠攞翻嚟，喺廠啤出嚟嘅，唔係人做，唔係人炒嘅嗰啲嘢食。所以你香港食嗰啲咩兩餸飯咧，好多啊，即係唔係全部啦，大部分咧係機器炒嘅，唔係人炒嘅，係啦，啊，估唔到咧，甚至嗰啲乜糖乜乜點心嗰啲咧，你食嗰啲嗰啲咩中頭飯咧，工廠啤出嚟嘅，仲要係大陸嗰啲工廠啤出嚟嘅，食鬼死你真係，賣到幾廿蚊個咁嘅中頭飯，嗰成本連運費雞碎咁多錢，哇！中間賺你一大截嘅，咁當然而家香港市道差到根本做唔到啦，好難做啦，兩餸飯都好大競爭嘅，仲要唔好食，係30-40蚊，但係都唔好食咯。但係你睇下日本呢啲師傅親手喺你面前整出嚟㗎，大佬真係50蚊港紙，50蚊、51、2蚊港紙咋？你想點啊？仲要好食到爆，仲好鬼大碗㗎，真係抵到爛。就算你叫個刺身 set 啊，好鬼大，其實好鬼大碗㗎呢盤嘢，即係因為嗰啲刺身好鬼大塊㗎，都係講緊1200 yen 咋，係咪抵到爛啊？唉，好嗱，咁廢話唔多講，事不宜遲，我哋又再去片啊！好，去片。營業中啊！呢間嘢好似幾高級啊！叫一個又有一咁嘅 set， 如果香港食就應該係200-300蚊走唔甩㗎啦，但喺日本呢度咧就好平，係啊，煲睇菜1000 yen，即係大概50蚊港紙嘅啫，係咪好抵咧？快啲嚟食啦，快啲嚟日本啦！唉，咁我唔客氣啊！嗱，咁頭先就即係你睇過嗰個即係入去啦，嗰個排場其實都唔差，因為佢同埋仲有啲過室嘅，即係啲個別嘅皇室嘅，不過嗰啲要 book 嘅。咁就因為我冇 booking 啦，咁坐喺個 lobby 嗰度啦，咁但係都好正嘅其實，咁我點咗呢啲碎肉啊，加呢個納豆啊，仲有啲秋葵因為天氣熱你知大天氣開始熱啦，咁我點啲比較涼嘅嘢食啦。咁個碗都好大，個碗類似你喺香港食吉野家牛飯40幾50蚊嗰啲，係咪40幾50蚊？我唔知而家幾多錢啊？可能而家60蚊嗰啲吉野家牛飯嗰啲碗咁鬼大碗，咁仲有個麵添，咁1000 yen，1000 yen唔係未年稅噶，你睇翻係年稅噶，佢自己都寫住，所以咧你實際上係俾1000 yen，係啦，咁就食到呢兩碗嘢啦，即係抵食夾大件咯，冇得頂咯，係咪？真係超級無敵抵食，而且非常之好食添喎，係啊！即係我平時我份人唔係好中意食納豆都好啦，但係佢呢度自己整嗰啲納豆咧，因為佢自己整㗎，係真係好食㗎，
係啊，因為你平時咧喺日本嗰啲超市買嗰啲納豆，我唔係好中意食㗎。或者你譬如去松屋啊、吉野家食，即係日本松屋或者日本吉野家嗰啲納豆都唔好食嘅，有啲臭臭地。佢呢隻咧佢呢隻似嗰啲木嘅味，香啲㗎，係有啲木香味嘅，幾好食㗎。係啊，真係正，所以大家一定嚟龜湖食嘢啊！因為佢太多呢啲抵食夾大件嘅食肆啦，同埋好多啲種種嘅酒吧啦，係好多日本本地人吃喝玩樂消費嘅一個首選嚟嘅，係啊，龜湖係一個首選。但係咧，可能你哋啲香港人就冇乜點去呢個地方，係咯，即係龜湖呢個地方，你哋香港啲人普遍我去池袋，我去新宿，我去中野咁，我話聽，即係新宿、池袋、中野嗰啲咧，就真係純粹係遊客區。但係龜湖呢個咧就係日本本地人嘅平民吃喝玩樂嘅地區，呢個地區係非常之多呢啲抵食夾大件嘅食肆啦，同埋好多平靚正嘅酒吧啦，仲有啲有唔少嘅 girls bar 啦嚇，但係佢個價錢收費又唔貴，即係同你喺日本去嗰啲卡拉 OK 嗰啲唱卡拉 OK 嗰啲差唔多價錢，即係但係又有女陪。都幾特別啊！不過咧，呢個留翻下次先講啊，係啦。因為龜湖都好多呢啲鋪頭，係啊，即係如果你話池袋啊、新宿嗰啲有冇呢啲咁嘅有女陪嘅酒吧？梗係有啦。不過佢標出嚟個價錢好似好平，實際上嗰啲男生收費，我話俾你聽，就真係貴到你識飛咯。但係龜湖咧就唔係，龜湖呢啲普遍呢啲有女陪嘅酒吧，又或者係 girls bar 都好啦，佢個收費咧係抵玩好多，平好多嘅，所以我都好 suggest 你哋啲香港啲人，如果去旅行咧，唔好成日去咩池袋新宿啦、outday 噶啦，嗰啲係俾嗰啲係我嚟呃啲大陸人嘅咋，嗰啲即係難聽啲講，佢真係呃大陸呢嘅咋。你香港啲人如果真係中意去日本玩嘅，你真係試下嚟龜湖，龜湖真係一個幾正嘅地方。我都幾 suggest 大家，係啦。嗱咁至於你睇翻香港啦，香港而家烏煙瘴氣一塌糊塗啦，係咪先？而且又就嚟打仗啦，戰爭風險都越嚟越逼近啦。你睇下台灣都話要儲呢個戰爭為戰爭去儲糧嗰啲平民嘅，咁相信離呢個台海戰事應該都唔會太遠嘅。咁當然啦，台海爆發戰爭第一個戰場唔係台灣啊，唔好意思，係香港啊，因為咧。香港對出200幾海里嘅東沙群島咧嘅呢個東沙群島咧，佢係有台灣嘅軍事基地喺度，係台灣軍方控制，所以第一個打嘅唔好意思係香港啊，因為香港咁近東沙群島，你一個導彈射埋嚟，射歪0.001個角度，咁就已經射咗香港啊！你知大陸即係唔係話信唔過美國嗰啲武器，係信唔過大陸嗰啲武器。嗰啲大陸嗰啲武器亂咁射噶嘛，再加上中國人咁仇香港人，係咪先？梗係想揾導彈射死晒啊！炸冧晒成個香港，將香港填埋地啦。咁所以我都建議大家好快，有得走好快走。香港真係非常之危險啊！所以係啦，即係趁而家仲走得到，咪走咯。但係而家當然啦，你話係咪即刻會打仗咁？我又唔係咁講，係咪先？咁即係只不過而家大家備戰啫。你大陸都話。要準備要準備打仗啦，係咪先？唔係淨係美國咁講啦，大陸自己都咁講啦，要備戰啦，係咪先？唔係我作㗎，係咪先？中國政府都咁宣佈。咁所以如果你為咗要即係真係要離開呢啲戰場，咁梗係而家走就走啦。咁但係當然唔係話即刻打啦。咁你可能呢段時間想即係已經開始準備走，但係又未一下子走得到嘅時候。咁我就勸大家，有乜嘢吃喝玩樂嘅消費都唔好咩北上消費即係因為咧北上消費咧係代表你軍國主義嘅，同埋咧大陸嘅嘢食咧全部都有毒嘅，全部都元素周期表嚟嘅，食死人所以如果有咩吃喝玩樂，唔該去日本啦，係咪先？你睇我頭先食嗰啲嘢啊，1000yen一個咁樣嘅 set。
哇！一大碗飯菜，一大碗麵都係講緊1000 yen 咋，即係講緊51蚊、52蚊港紙咋。你喺香港食嗰啲咁嘅爛鬼垃圾碟頭飯啊，仲難食過狗飯啊！講緊都成60-70蚊啦。就算你話兩餸嗰啲咩兩餸飯30-40蚊都好，喂，嗰啲係工廠啤出嚟㗎，唔係人炒㗎，大佬。你唔該，你啲人搞清楚啊！好多唔係真係人炒㗎，係工廠啤出嚟嘅。所以嗰啲兩餸飯食得多真係又係冇乜益㗎，食鬼死你嘅係啊！所以如果想自己身心健康，食好啲，身心健康、身心舒泰嘅，梗係嚟日本吃喝玩樂啦，係咪先？仲唔使講㗎？唉，好啦，嗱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咁都係嗰番説話㗎啦。希望大家多啲嚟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多啲嚟咧有片啦，又或者將個片 share 出去啦。可以個就麻煩大家幫手撳下鐘仔佢啊，係啦。咁今嘅呢個淺遊東京歸戶啊，就相信第一集啦。我其實仲有第二啲嘅，咁就係啦。淺遊東京歸戶嘅第一集咧，咁就講到呢度先。好，咁就多謝大家收睇收聽，好，下次再見，拜拜。